即係佢唔掛住人我唔嘅，識掛住人㗎，人掛住我㗎咋，我點識掛住人啫？係咪？係咪啊？我淨係諗自己做嘅嘢都未諗得掂啊！今日做咩都要諗嘅，就冇話係好似婆婆媽媽嗰度冇嘅。你會唔會渴望媽咪會緊張你多啲啊？喂，佢都唔使嘅，佢大班人緊張佢。嗰隻後生唔係冇諗呢啲㗎嘛？有咩冇啊？我唔知你有喎。掟咗我過去加拿大嗰陣時，我見到人哋啲媽咪，我真係唔知幾流淚啊！真係。我唔知哇！喎。見到我啲同學仔啊，啲媽咪成日寄啲公仔麵俾佢啊，俾啲零食佢啊，你又乜嘢都冇俾過我，錢又唔俾我，又唔理我，我話直情失晒蹤 ，OK？失晒蹤，你過得嚟我都唔知你喺邊。嗱，你話呢咁阿媽啦，係咪？咁你梗係有咁嘅本事㗎啦！如果你冇本事，你梗係會話俾我聽㗎嘛，我都唔知。咁你唔知我冇本事，你都唔會知啦。我有本事同冇本事，你都唔知，OK？你話俾我聽，我係真係我都話唔到俾你知。咁啊係咯，大家都唔知。我真係唔知咯，OK？而家叫大家唔知，我知就係而家知嘅啫。係啊，而家離譜。而家知。而家自知真係唔知嘅。